Hello，大家好。今集嘅視頻呢，我想同大家分享嘅係富貴蘭。其實而家大家睇到嘅呢個視頻呢，我係喺6月20號就已經拍低㗎喇，但係一直都冇時間去做編輯。富貴蘭呢，通常係喺春末同埋初夏嘅時候開放嘅，所以呢，而家你睇到嘅係遲嚟嘅春天。遲到好過冇到啊嘛！富貴蘭其實就係風蘭，係迷你版嘅風蘭，仲要係喺日本富貴蘭協會登記註冊咗有名嘅，先至可以叫做富貴蘭。其實我呢度呢，只係其中嘅一部分，有啲呢已經開完謝咗啦。咁有啲咧又仲未開，咁唔緊要啦。而家我哋就又可以睇到花嘅嚟欣賞。大多數嘅富貴蘭呢，佢嘅花都係白色嘅，而且個樣都差唔多。如果佢嘅花色唔同，或者佢個樣唔同嘅呢，我哋通常就叫做奇花啦。佢嘅花呢，通常都係香嘅，而且係好好聞嘅香味。基本上呢個香味呢係大多數人都接受嘅，但係富貴蘭呢，除咗欣賞佢嘅花，好緊要嘅一部分呢係要欣賞佢嘅葉同埋佢嘅根。咁係咪葉藝靚啲就貴啲呢？其實唔係嘅，因為靚唔靚係各人嘅眼光唔同噶嘛。最緊要嘅呢就係佢難養難培植呢一點呢，就令到佢貴，所以有啲人睇到，哇，有冇搞錯啊？咁細一棵富貴蘭咁貴嘅咁，因為咧佢難養咯，或者難培植咯，並唔等於佢靚㗎。所以喺我睇落咧，我就唔會話衝住佢貴，或者係哇好多人都好想擁有喎，因為佢貴咁去買佢咯。所以每一個人嘅眼光唔同，我就按翻我自己中意嘅去買咯。咁啊，當然仲有啲咧係我都中意，但係買唔起嘅，因為富貴蘭咧有啲真係貴到離咗個譜嘅。咁我呢啲咧全部都屬於普貨嚟嘅啫。但係喺我嘅眼裏邊咧，佢哋都好靚，所以咧就想同大家嚟分享，一齊嚟欣賞下佢哋呢一棵咧。佢嘅花好特別嘅，同一般嘅富貴蘭有咩唔同呢？一般嘅富貴蘭呢都係得一條尾嘅啫，佢呢就有3條尾。佢個名呢就叫做三角山曼珠沙華。嗱，睇下個名籤嘅右手邊嗰啲呢就係佢個冧，佢個冧呢已經睇到有3條尾噶啦，係綠色嘅。咁慢慢長大呢，佢就會變到好似咁樣啦。個冧尖仲係綠色，其他嘅部分開始轉成白色。嗱，最細嘅冧呢就係咁樣啦。咁跟住呢就到呢度咁樣啦。呢度仲係綠色嘅，嗰條尾呢開始勾勾地啦。咁跟住呢第3步就變到咁樣啦。嗱，睇下啦。嗰個花冧個尖尖嗰度仲係草綠色，嗰條尾咧就變得好大好長啦，3條尾。咁佢個尾咧白色帶少少紫色嘅，我覺得喺呢個階段咧係好靚，甚至比佢開到嘅時候更加之靚，因為佢未開，你對佢仲有期待。等佢完全開咗嘅時候咧，你就已經睇晒佢個樣啦，就係而家睇到嘅呢一個啦，白色。由於佢唔係淨係一朵花，咁佢又有3條尾，咁睇落去咧就好婀娜多姿。佢同其他嘅富貴蘭嘅花相比咧，就顯得佢好大。佢嘅葉咧就冇葉藝嘅，就普通嘅綠葉嚟嘅啫。咁但係佢嘅形態咧，我覺得都好靚嘅。你睇唔睇到啊？佢好似向上勾勾地咁，佢哋叫做承露葉，
我覺得呢啲姿態都係好靚嘅。我呢棵富貴蘭呢，係用紅色嘅陶盤，裏邊呢用水草，面頭呢就用啲綠藻土鋪喺面，靚靚咁啦。咁就係唔係傳統嘅做法嚟嘅？傳統嘅做法呢，就係包饅頭，即係呢用啲水草將嗰啲根呢包住，咁佢嘅叫法就叫做包饅頭。呢棵花呢，之前已經開咗一枝謝咗啦。嗱，佢嗰個乾咗嘅花仲喺度。由於佢一盆入邊有好多個苗，所以咧唔一定係同時開放嘅。嗱，呢度咧頭先唔小心整甩咗一朵花，就俾大家近距離咁睇下普通嘅富貴蘭嘅花係點樣嘅，多數都係咁樣樣一個樣。睇下，嗱，有一條長長嘅尾，佢呢條尾咧係一條長長嘅管狀，裏邊咧係儲存到花蜜，並且咧發出香味，吸引嗰啲昆蟲咧，嗰啲長嘴嘅昆蟲嚟到同佢授粉。通常話富貴蘭係夜晚先香，我覺得日頭佢都香嘅喎，不過夜晚仲香啲咁解。佢嗰啲香味咧係清香型，一啲都唔俗㗎，好好聞，但係好香嘅。呢一棵咧就係有葉藝㗎啦。佢如果夠光嘅話咧，佢啲葉藝咧係偏黃啲。我呢一棵咧就叫做玉成福輪。佢最近生到個苗咧好怪啊！開頭嘅時候咧係有葉藝嘅，睇唔睇到啊？後嚟長出嚟嘅葉幾乎冇晒綠色喎，睇下。下邊嗰兩塊葉仲有藝嘅喎，上邊咧就變到好似幾乎全部係黃色。好彩仲有少少綠。如果成棵苗都黃色咧，其實係好危險嘅。雖然睇落去好靚，如果全部都黃晒咧，就叫做幽靈苗，咁好容易就會瓜老襯嘅。咁啊，最好佢仲係留有少少綠色，又唔瓜得，咁嘅時候咧就睇落去好靚啦。你睇下佢嗰啲顏色，嗰啲質感，望落去好似象牙咁，我就覺得好靚，好似佢哋叫呢一種叫做牙變喎。嗱，呢度係佢個名，玉成福輪。福輪咧係一種葉藝嘅名稱，亦即係話佢喺個葉嘅外邊嗰度有一框藝嘅，就叫做福輪藝。其實對於富貴蘭咧，我都唔係太熟嘅啫。如果你係行家，我講錯咗，歡迎你指正我，喺底下留言，我會多謝你㗎。呢一棵咧就屬於奇花啦，佢個花真係好奇怪嘅，好特別。你話好特別又好啦，如果你唔中意嘅人啊，可能覺得佢都唔似花嘅。我先生就咁講啦，佢話亂七八糟，邊度似花啊？不過我就話俾佢聽。話明奇花啊嘛，就係唔係 normal 嗰種，唔係平常嗰種啊嘛。你要懂得去用唔同嘅眼光去欣賞佢咯。嗱，好似呢一朵花咁，佢會一層一層咁向上邊開嘅喎，下邊嗰度開到，上邊又繼續好似長個冧仔咁，好得意嘅。而且唔知係咪因為佢開放嘅時間唔一樣啦，我覺得好似每一朵睇落去個形態都唔一樣嘅。我覺得咁先至係好玩啊嘛，呢個先至佢好玩之處啊嘛，唔一定朵朵都好似一個帽咁打出嚟，係咪？所以咧就要自己俾耐心去每一朵去睇佢，每一朵去欣賞佢，仔細咁欣賞，咁你就會睇到佢每一朵花都有唔同嘅形態，每一朵花都可以發揮你嘅想像空間。呢棵花就冇葉藝，就純綠葉嘅啫。其實純綠葉都冇咩問題嘅。如果你能夠將佢嘅形態整得好一啲，點樣講呢？佢哋會
同個植株整形啦，令佢個形態靚啲。但係我呢棵咧就冇整形，所以咧就比較雜亂。嗱，呢個係佢個名春及殿。富貴蘭咧要欣賞佢咧，除咗睇佢嘅葉咧，仲要睇埋佢成盆花嗰個形態嘅。我呢一棵咧個形態就唔夠優美啦。跟住嚟睇呢一棵，呢一棵咧就係佢條尾咧係紫紅色嘅，個花咧係白色嘅。甚至佢嗰條花箭啊，都係紫紅色嘅。佢個名叫做乜嘢啊？睇唔睇到啊？朱天王啊！聽咁個名，好容易令人哋諗到嗰個天王姓朱，其實唔係啊嚇。朱咧，朱砂係咩啊？紅色啊嘛，所以即係話紅色嘅意思。咁咧，你睇下佢真係嘅嗰條尾啦。嗰個花箭啦，都係紅嘅。我呢棵花咧就顛覆晒佢原來嘅養法啦，就係用一個冇底孔嘅玻璃杯嚟養嘅啫。啲根咧都養得唔錯，睇下。我認為咧喺我所用嘅咁多種方法裏邊咧，呢種係最簡單、最容易嘅養殖方法。呢一棵咧，亦都係同樣用咁樣嘅方法養出嚟嘅。睇下佢開滿晒花，啊而家仲係花冧，仲未係花。佢嘅冧咧好特別嘅，同一般嘅富貴蘭嘅花冧唔一樣。佢咧好似合埋雙掌咁樣樣，好似喺度拜祭咁，係咪啊？好似我哋合埋嚟拜祭嗰個手型。唔知係咪因為佢個花冧似咁樣嘅手型呢，起到佢個名叫做花祭。呢棵花呢，我亦都係用冇底孔嘅一個玻璃杯嚟到養嘅，裏邊呢係一啲鬆鬆地嘅水草，淋水又好簡單，淋水淋肥都好簡單，就係放啲水入去個杯入邊，咁嗰啲水草呢就會往上邊吸。好簡單嘅啫，有時唔覺意放多咗水喎，咁喺個杯嗰度倒翻佢出嚟就得㗎啦，又唔需要浸盆啊咁麻煩，又唔會好似包饅頭嗰種咁，因為啲水草乾咧，你淋落去嗰啲水都會噓噓聲流翻出嚟嘅，而佢就唔會嘅，喺個杯底嗰度一路吸翻上去上邊，所以係好輕鬆去養護。對於富貴蘭呢，我覺得呢種方法係最容易、最輕鬆嘅。跟住呢一棵呢，就係用最傳統嘅包饅頭嘅方法啦。不過個饅頭呢就好扁啊，所以唔係好睇到啲水草。呢一棵呢，就嗱，呢啲係冧啦，前邊呢啲好似個雀仔頭咁，又係有一個尾嘅。咁呢一種花咧就係最典型嘅、最普通嘅富貴蘭嘅花啦，白色單尾。但係咧，佢呢棵花嘅葉咧係有葉藝嘅，就係喺普通嘅綠葉上邊咧有啲深綠色嘅條紋。呢種咁樣嘅葉藝咧就叫做錦稿。喺富貴蘭裏邊呢種稿咧，算係比較少見嘅。我覺得佢好靚。咁呢棵叫做咩名啊？俾大家睇下佢個名籤先，睇下睇唔睇到先。睇到嘛？雪中松。佢呢個稿藝咧會變嘅。嗰啲葉慢慢成熟嘅時候咧，佢變到好似個邊邊咧，有條黃線喺度咁，就變到好似福倫藝咁。富貴蘭就係咁啦，佢會隨住佢嘅成長咧，佢嗰啲葉藝會隨住你嘅養護啊、環境啊、溫度啊、光照啊，都會影響到佢嘅葉藝，所以包含到好多學問，同埋都幾好玩下嘅。跟住落嚟呢一棵咧，亦都係有葉藝嘅。係福倫藝，就係一塊葉咧，外邊
有一條黃色嘅邊揼揼框圍住呢塊葉。至於佢個花就冇咩特別啦，就係最普通、最典型嘅富貴蘭嘅花，白色，花瓣細細，有一條長長嘅尾，散發住好好聞嘅清香。佢嘅軸呢，就係普通嘅泥色，冇咩特別。呢個係佢個名，晉河福輪。睇到呢度，可能你會話，咁靚盆花點解篤住咁多棍喺度呢？好似好唔協調咁。其實呢啲棍呢，係用嚟調整嘅葉嘅生長方向，即係頂住唔好俾佢行過嚟呢邊咁。嗰邊嗰支咧又頂住唔好俾佢行過去嗰邊。咁樣樣咧，等佢啲葉咧葉搭葉比較排列整齊。睇落去咧就好似一個線形咁，佢有啲似我哋玩盆景咁啊。不過佢而家呢個咧，我就想將佢兩邊好似把線咁樣散開。如果唔用啲枝頂住佢，佢啲葉咧又前又後，咁樣嗰個線面咧就唔平整啦。你插到呢啲枝，調整到佢葉嘅方向，一段時間之後佢生定咗咧，就可以將呢啲棍仔咧掹翻開佢啦。掹開佢之後，咁就叫做幫佢做咗形啦。咁睇落去啲葉就整齊好多啦。呢個咧就係調整啲葉嘅方法之一，仲有其他好多嘅方法嘅。呢種方法咧係最簡單嘅，唔需要用腦嘅，就係將佢頂住，唔好俾佢生歪咁嘅啫。呢一棵咧就係西出刀，富貴蘭咧又有西出刀又有東出刀嘅嚇。我呢一棵咧就係西出刀，佢嘅葉藝睇落去有啲似福輪，佢叫三光中斑，因為佢中間嗰度咧有啲黃黃地色嘅。聽講佢嘅葉藝咧，如果芽變成中間有一笪好似透明嘅黃色咁咧，就變到真殼喎。哇！我呢度睇到有一塊葉仔黃黃地色，好希望佢真係可以變成真殼，不過發下夢先嚇。就係話佢嘅芽邊啊，新出嘅芽咧，中間有一笪黃色，然後旁邊有一條幼幼嘅綠線，咁嗰種咧就叫做真殼。咁咧就即係話單車變到摩托啦。有啲玩家咧就好想通過一啲什麼光照啊、溫度啊去影響佢嘅芽邊。我覺得咧呢啲都係要睇彩數嘅，即係話要由棵花自己話事、自己做主，去幾時芽變成真殼喎，咁你就好彩咯。咁芽變咧我就覺得唔係我哋努力可以做到嘅，但係嗰棵花嘅形態、個造型咧，就我哋可以干預嘅。所以呢度咧，我係動到支棍仔，等嗰棵花咧唔好歪埋一邊，等佢生平啲，好似一個平面咁，一把線形咁樣，咁望落去咧就靚啲咯。跟住落嚟呢一棵咧就係富貴蘭十二禪，佢嗰啲葉咧就短短地嘅，唔係好長嘅啫。葉同葉之間咧，佢會搭住上，好密，同埋都算搭得幾整齊嘅。但係呢棵花咧，我就真係唔識得點樣幫佢造型啊，因為佢好得意。嗱，我一路轉，你一路喺度睇，佢中間嗰條軸咧係冇辦法生直嘅。開頭我以為係佢追光啦，又試下用光照去影響佢啦。咁你話如果要好似頭先咁用嗰啲棍仔去頂住佢，係冇用嘅，因為佢啲葉好短，而且一塊搭一塊係搭得好緊貼嘅，同嗰啲係唔同嘅，所以你都唔知點樣去插棍仔。但係咧，佢會歪嘅喎，佢會攣嘅喎，即係嗰條中間嗰條骨啊唔直嘅。佢呢條中間骨嗰啲葉咧一層一層搭得好整齊嘅。聽講咧，
佢點解要取十二禪呢個名呢？聽講話日本嗰啲公主出嫁嘅時候，佢哋着嗰啲衫啊，一層一層咁搭住，好整齊，好靚嘅。咁所以佢咧就按照呢個理念啊，咁去取呢個名。佢啲葉咧真係一層一層搭得好靚嘅，但係咧佢又唔係直不甩咁好呆板喎，好婀娜多姿，好似有啲會轉彎咁嘅，好得意。開頭我唔知，仲想校翻正佢條骨啦咁。後嚟喺網度我睇到人哋分享，原來呢棵花就係有咁樣嘅特性嘅喎。同埋咧，睇下佢朵花咧係同普通嘅富貴蘭有少少區別嘅。佢係比較肥啲啦，同埋嗰條尾係短啲，仲要咧朵花係向住個天開㗎。跟住落嚟呢一棵咧就冇花體，但係可以上根喎。你睇下佢啲根，睇下佢啲腳趾甲全部有晒紅色啊，係咪好靚呢？嗱，你睇下佢入邊嗰啲根咧係綠色嘅，紅色嗰啲咧係只有新長嘅根尖先至係紅色㗎。佢同寶石根嘅顏色唔同嘅，佢明顯嘅顏色係深色啲、紅色啲。寶石根咧比較偏向於粉紫紅色。嗱，呢一條根咧就係寶石根啦，風明殿嘅寶石根，呢一棵係風明殿。嗱，我哋對比一下紅根同寶石根嘅區別。嗱，左邊呢棵咧就係風明殿，佢個根咧係寶石根；右邊呢一棵咧係紅玉之花，係紅根。佢哋喺生長期，即係正在生長嘅嗰啲根尖咧，先至會呈現呢啲顏色。如果佢停止咗生長咧，就冇咗呢個顏色㗎啦。等佢下一次進入生長期嘅時候，佢又會呈現出呢啲顏色。到春天嘅時候，特別係你落咗肥之後，哇！你睇到嗰啲根嘅顏色真係靚到啊！比睇花仲要靚。我呢棵紅玉之花咧，亦都係用冇底孔嘅玻璃杯嚟到養嘅。上完根，不如我哋又嚟上葉啊！睇下呢一棵嘅葉蟻似乜嘢？發揮下你嘅想像力，你覺得佢似咩呢？呢棵花佢個名叫做紅螢，就係話好似啲螢火蟲咁啊！睇下似唔似啲螢火蟲喺啲草地裏邊閃住光？尤其係喺啲光底下，你睇到嗰啲葉透住嗰啲光斑，哇！真係好似嗰啲螢火蟲喺草地嗰度飛舞咁。如果你都養到富貴蘭，請你唔好喐啲就同佢分盤，等佢養大盤啲。富貴蘭呢，越大盤越值錢，尤其係好似呢一盤咁，如果一大盤嘅話，係咪仲壯觀、仲靚呢？仲好睇呢？所以唔好立亂分盤啦。不過有時呢，都唔到你話嘅喎，好似我呢一盤咁。佢就係由用包饅頭嘅風明殿咧，我同佢換水草嘅時候，唔小心佢自己甩到出嚟嘅苗，我就將佢用到嚟水培，而家咧變成一大叢啦。今日嘅視頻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呢啲，多謝收睇，再見。